大家有冇見過咁樣個園林小區呢？咁喺我呢一個位置呢，係屬於我哋嘅中山城區啊，東區一個核心嘅位置啊。咁呢個樓盤呢係非常之靚啦，位置係非常之好嘅。樓盤呢容積率好低，先2.0噶啦。我哋即刻入去睇一睇。嗱，咁我哋呢個樓盤呢個位置係非常之正啦，係屬於我哋嘅東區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咁10分鐘以內呢就可以到達我哋城區嘅呢啲大型嘅商圈啦。咁例如呢個1+1啦，同埋天虹購物中心啦，同埋呢個勝景上風啦、麗和廣場啦，包括我哋項目嘅對面呢，就係有呢個萬福菜籃子噶啦。生活配套咧係非常之齊全嘅，而且嘅話咧，佢嘅書包資源咧，佢係朗晴小學啊，係好多城區嘅人咧都好想去讀呢個學校嘅。嗱，咁我哋依家睇到我哋嘅沙盤啦，其實成個小區嚟講咧，佢嘅密度係好低嘅，係低至2.0嘅。咁有兩棟呢個高層住宅啦，同埋呢個12套別墅去組成嘅一個小區嚟嘅。咁高層住宅咧，佢係咁樣分佈嘅。後面嗰棟咧，佢係21層高啦，咁樣前面呢棟咧22層高啦。咁中間嗰戶咧，佢係180平方嘅，咁兩邊嘅話咧係123平方嘅，係南文峰嘅呢種戶型。咁如果係要中意別墅嘅話咧，可以睇翻我哋3棟、4棟、5棟呢啲別墅都 OK 嘅。咁成個小區咧，佢都係無規交樓啦。咁如果係想要精裝嘅話咧，就係咪要加錢啦？要加1500蚊左右嘅一個平方咁佢嘅交樓時間咧係明年嘅年底之前啦。咁如果係想加裝修嘅話咧，你就加半年就 OK 嘅。咁價位咧佢係屬於東區啦，咁13000幾左右啦咁樓層越高咧，價錢就越貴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去睇示範單位啦。喺中山東區咁123個平方可以做到咁樣嘅格局，真係好少有噶。咁呢個樓盤咧，佢係屬於一個新規嘅產品。我哋可以睇到佢嘅層高咧，佢係有3.15米嘅，係非常之闊落啦。咁然之後咧係完全壓抑嘅。咁呢個示範單位咧，佢係將呢個陽台打咗出嚟嘅，造成咗你一個客廳。嗱，成個客廳位咧，佢係有成60幾個平方嘅望翻呢邊嘅一個嗰啲嘅園林景觀啦，同埋可以望到我哋嗰條南外環道嘅，再加上咧我哋嗰條高速金鐘湖呢個高速口咧就係前面噶啦，我哋開始5分鐘轉個彎就做噶啦。呢個123個平方嘅戶型咧，做咗係有4個房間嘅咁先講一講佢呢個。成棟樓宇嘅一個亮點啦，就係佢係可以做到獨梯獨戶嘅做到獨梯獨戶嘅一個設計啦。咁一入門口嘅位置咧，佢就係做到一個房間啦。咁呢個房間咧係完全贈送俾你嘅完全贈送晒俾你。咁呢個廚房嘅設計咧係做咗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呢邊咧仲會係有一個客廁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佢做咗一個書房嘅位置啦。咁你做翻個兒童房都 OK。其實佢亮點咧，佢喺呢邊。佢除咗做到4個房間之外咧，佢嘅嗰啲窗大家可以留意下咧，佢係做到一個落地玻璃窗，係非常之正啦。我哋即刻去睇一睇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噶啦。咁主人房就超大噶啦，大概咧就係有成16-17個平方左右噶啦，加埋個衛生間。衛生間咧就做到 OK 啦，還可以。咁呢出邊咧仲做咗一個衣帽間嘅一個位置嘅，非常之正啦。咁中唔中意呢個樓盤咧？中唔中意呢套樓啊？中意嘅話咧，我哋喺評論區度留言，扣666，我發資料俾你啊！